廣東人好傳統噶嘛，女仔揀咗就肯定好好過日子。我情況比較複雜，我係結咗婚差唔多成10年啦。咁咧，我就上個月就同我先生提分開嘅，即係離啦，冇責任心啦，頭家我養啦，跟住屋企啲問題都係我解決噶啦，即係佢日日翻到嚟就係打機啦，咩都唔理嘅，即係好多細節嘅嘢就係冇責任心啦，其實，同埋冇俾到我情緒價值咯。之前咧我提過，前2年提咧係因為捉到佢偷食，咁我都冇嘈，係冇嘈交。點解捉到咧？因為生完 BB 之後冇夫妻生活，所以就係咁樣我先查到佢出邊有。咁我冇記錯應該係5歲後。係啊，我覺得我都算係好穩定嘅人，我都冇同佢嘈過交，即係包括發現佢偷食啊咩，我都係同佢商量咁樣嘅。我話係咪唔愛啦，過唔到落去就早啲離啦，即係我都頂唔到啊咁啊，頂落去我好辛苦啊。我覺得呢啲廣東人好傳統噶嘛，女仔揀咗就肯定好好過日子。我諗住自己撐到噶。唔緊要，呢次點講啊佢？呢次佢冇點講，佢咪叫我寫協議咯。佢要睇下協議。而家到中年啦，我覺得邊個都管唔到啦。即係佢嘅態度一直就係，我就係咁嘅人啦。你如果你忍到，你就咁樣忍落去咯。我係唔會改嘅。佢係咁樣。如果你發嬲，就係你自己嬲咯，即係你自己傷身體咯。佢就好好直接咁同我講噶啦。離婚，兩個人分開係唔需要證明對方係錯嘅，冇意義，嘥時間。離婚就係為咗咩啊？離婚就得個目的就係離。OK， 冇輸贏，唔重要。你想搵男人，無非係想搵一個可以同你一齊開心，你同佢一齊開心嘅男人啫。如果唔係同啲閨蜜咪仲開心。我覺得我同兄弟係最開心嘅。咁人之所以有愛情，人之所以搵另外一半，就係想搵一個一齊開心嘅啫。咁既然開心，既然係愛嘅，你減喺結婚，你減咁複雜做乜柒啫？你只要記得你唔好再結婚就冇事啦，冇人傷到你，冇人傷害到你。